係食啫啫煲咯，係啊，啲啫啫煲天氣凍超好食嘅，羊肉添，128蚊2斤，再送青菜啊，到嘢啦！呢個係牛腩河粉啊，16蚊嘅細份，我唔敢要太大份啊，少少肥膏咁樣，咁啊全瘦嘅，好過癮啊！早晨，各位觀眾，而家啱過8點，我所在嘅位置係長壽路地鐵站，都好耐未翻過嚟呢邊飲食啦嚇。咁今日咧都係一個人食早餐嘅，因為點解喺幾集都唔見阿夫人嘅？因為天氣實在太凍啦，佢係冇辦法起到身嘅，係啊，就係咁簡單嘅。大家有時候夜晚見到佢喺屋企整嗰啲烤肉咁咯，太凍啦。行緊呢條路叫做寶華路啊，咁我會過多寶路嗰度食早餐嘅。呢度咧係好多美食㗎，地道美食應該講係，譬如話你可以有踎喺街邊，真係踎喺街邊食嘅牛丸河粉啦，又或者咧現炒嘅牛河啦。咁又或者係你上去飲茶啦，呢度樓上恒寶華庭上邊有茶樓啦，前邊有啲本地人食咗好多年嘅網紅店啦，又或者好似呢啲咁樣嘅後生仔遊客最愛啦。係啊，佢哋其實我唔係好明白咧，佢哋既然都嚟到廣州，仲要食呢啲咧快餐店啦，前邊仲有啲貴價嘅雲吞麵啦，都有嘅。似乎咧，你行遠啲，行去上下九嗰邊咧，就有2間過100年嘅茶樓啦。咁佢哋都係重新翻新過嘅，就唔係開咗100年。咁我而家去咧就食一間，仲有70年就100年嘅河粉牛丸河粉，踎喺街邊食。咁如果冇位嘅話咧，就去食炒牛河啦又。咁即係點解要食嗰個咧？因為天氣比較涼爽啊嚇，食啲熱啲嘅嘢都冇乜所謂。如果翻到嚟廣州唔知去邊度食嘢，西華路又話太網紅啦，太遊客啦，龍津路又話太貼地啦，咁咧就我覺得咧面前呢度啊嚇，多寶路就適合你嘅啦。嗱，譬如話有斜對面嘅麗的啦，你如果想我想坐好啲啊，唔想咁逼傑嘅話咧，嗱麗的就啱你啦。不過當然價錢係會比較驚人㗎嚇，應該係廣州數一數二價錢最貴。咁但係當然出品亦都配得上佢嘅價錢。咁但係有個小問題就係佢係唔會咁早開門㗎，佢應該係9點半開門嘅。想食平啲嘅有呢個啦，6記腸粉好平嘅，食個蒸飯咁10零蚊嘅啫。鏡頭正前方又有開記甜品啦，因為通常咧喺寶華路咧得一間係會比較冇咁網紅嘅就係食雞嗰個咯。至於呢個茶樓就翻新嘅咯喎，咁樣都仲開門啊？冇錯啦，講勁過佢9點鐘開門㗎。麗的麵家，如果冬天其實冇所謂嘅，因為你都唔會咁早起身，即使你係遊客都好。但係如果夏天嘅話咧，就吃貴啲。夏天其實你6點鐘起身都唔係好吃力嘅啫。凍到啊！今朝起身6度，係啊6度啊！咁社交媒體上邊咧好多人咧都喺度講啊，外省遊客佢話究竟係有幾凍咧？咁我媽咧以前因為佢公司咧派佢個團隊。全部都係廣州人啊！去河南省工作，之前都講過，嗰班廣州人咧，即係同我媽差唔多年紀嘅，佢哋都話廣州嘅濕凍咧，其實咧10度左右啦，同嗰邊零下係差唔多嘅。咁如果係乾凍，好似呢排乾凍但係有風嘅咧，其實都不遑多讓。咁最凍咧就係又落雨又有風，哇！直頭你成個人咧着幾多都唔夠咁啊，好似〜
嗱，譬如好似上2集咁咧，我同個老婆咪去嗰度食粥嘅。其實嗰啲粥真係好鬼熱嘅，平時如果夏天咧食完咧又成頭汗㗎啦，但係嗰一食完咧就又會凍咯，行咗幾步就好鬼凍㗎。因為咧中國內地咧係冇暖氣嘅，絕大部分都冇暖氣。行下又差唔多到我要食早餐嘅地方，話呢個希岸酒店執咗笠啊，裝修啊，咁樣嘅大搞啊，喺門口裝修有鬼人入去啊，冇咗啦。係啊，希岸酒店已經呢間分店啊，已經冇咗啦，變咗一堆泥啦。阿少講啊，至於我咧，而家就去食早餐先。嗱，俾一個提醒大家嚇。我個頻道開始嘅時候咧，我一路都認為對面呢間咧，佢出品係非常之好嘅。哇！你一睇佢個名就知啦，係嘛？金裝燒臘店，我食過一次咧，真係不得了，料到咧係街邊10蚊碟都好過佢，咁但係佢唔貴喎。唔知唔好食，唔好食。站幾分鐘咁啊，行到嚟逢源路，咁啊比以前咧啲路咧就好行好多啊！呢啲啊真正係居民區嘅地方，但係佢又唔會完全啊冇氣息啊，冇遊客嚟食嘢啊，因為好多人嚟到廣州都係找尋美食嘅啫嘛。我前邊都有幾間食店嘅，大嫂仲喺度係嘛？我都好耐未翻過嚟睇過。大嫂夜宵睇唔睇到？就係嗰度啦。呢度仲有個酒店喎，如家精選。呢個啦都 OK 嘅喎。冇早餐198蚊，喺廣州嚟講就算係咁噶啦。即係呢啲咧，第啲保證唔到啊嚇。乾淨咧一定係做得到，因為佢係統一管理噶嘛。可以喺呢度食埋宵夜先喎。呢個好正㗎。呢個即係唔知點解我老婆唔中意嘅咋。佢可能嫌人哋太嘈啩。除咗呢個以外咧，我哋之前去過另外一間喺江燕路嘅，又係11點鐘啊開始有午市啊，晚市5點啊，仲要飲啤酒咁平呢啲，12蚊3支，以前係10蚊1支嘅。我係食啫啫煲咯，係啊，啲啫啫煲天氣凍超好食嘅，仲有羊肉添，128蚊2斤，再送青菜。下次可以捉個老婆喺呢度試下。好鑊仔就夜晚嘅啫嚇，宵夜中午嘅早餐咧有2個推薦。個咧就斜對面嗰度，聽社交媒體講咧，話佢哋俾人投訴啊，話咧影響居民生活啊。因為點解咧？佢喺門口啊炒牛河啊，逼佢要翻入去裏邊炒。不過暫時睇見咧，都仲喺路邊炒緊咯。喺呢度啦，咁啊國強粥粉麵嚇，西關名小食個價錢咧就越嚟越高，但係話佢唔好食嘅人亦都越嚟越多，但係一樣都仲係有咁多人嚟食嘅，咁就係啦。跟住你可以現場睇見佢喺度炒嘛，咁啊係多咗啲遊客嘅，但係亦都不乏本地居民咯。咁佢係分咗隔離呢個靚女執緊台呢度咧，都係佢哋餐廳嘅一部分嚟嘅。不過夏天咧就會吃力啲啦，因為真係啲冷氣雖然佢有開，但係都開到咁大門面咧，你係會幾難頂嘅嚇。人喺度等緊啊，定係等車嘅，真係唔知。我食嘢嘅咧就係前邊，希望今日咁凍咧唔會太多人啦嚇。如果唔係我食過國強炒牛河咯，就係前邊日月連嘅，都好耐未嚟食過嘅。我早餐就到咗啦，呢個係牛腩河粉啊，16蚊嘅細份，我唔敢要太大份啊，因為佢再大咧，其實係啲河粉都會多啲嘅，我唔想食咁多河粉嘅，唔想食咁多澱粉啊。OK，牛腩咧都幾多㗎嚇。餐廳都係好火爆嘅，我都諗唔到今日天氣咁凍咧，一樣都係咁多人啊！同埋咧，室內已經係坐滿人㗎啦。我哋係真係踎喺街邊食嘅嚇，好似食拉麵咁咧，早幾日。咁啊，落少少辣椒醬得㗎。咁同埋咧，其實佢哋嘅牛丸好啊，魚蛋粉係會更好嘅嚇。今日試下牛腩啦。朝頭早嚟食咧，啲湯底係特別好味嘅。冇咁濃啊嘛，咁你先飲啖湯先，然之後咧食件牛腩，同埋佢啲辣椒
燒醬都幾辣嘅。人咧都係咁樣對住幅牆食嘅嘢，我都係嘅。真係幾好食嘅喎，佢嘅粉又係嗰種唔係透明嗰種粉啊，天氣熱咧落少少辣椒油、辣椒醬，坐喺路邊食好過癮嘅。佢就坐喺路邊，同埋咧早排喺我左手邊咧嗰度有裝修工程嘅，坐得冇咁舒服啦。而家咧坐得舒服咗㗎啦。不過咧遠處咧仲做緊工程啊，轉緊地啊，年尾都係咁啊。我唔係話而家年頭咯喎，仲轉啊，可能執喺手尾啦咁樣。佢嗰牛腩係呢種啊，佢唔係全部都係麻雀牌咁樣。我相信大家知道我咩意思啊。咁但係最後咧又唔會話好韌嘅喎。即使呢件咁睇個樣都應該會好韌，但係後邊有少少肥膏咁樣，咁啊全瘦嘅，好過癮嘅。如果唔係都唔會咁多人喺度食咧。同埋咧，其實好多人咧真係食咗好多年㗎啦呢一間，好多都係附近街坊嚟㗎。咁甚至乎咧，佢哋細個喺度食啊，後尾大咗啦，仲揸車翻嚟呢度買咯，就坐架車嚟食。又多一個人食下，又多一個人咯。呢張凳度咁樣擺住你個碗咁嚟食嘅。咁啊，仲有一個紙巾係我㗎，係我擺落去嘅嚇。食飽飽，大家睇上嗰點，我啊真係覺得好過癮啊！真係好食嘅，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不過咧，冬天就最佳咯，夏天就慎選啦。具體位置咧，咁啊鏡頭嘅正前方，如果你係沿住呢條路一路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華貴路啦。咁其實就去到龍津路市場啦，大概行15分鐘左右啦，好快嘅啫。如果大家住喺呢個附近嘅酒店咧，可以翻嚟呢度試下。咁然之後呢個方向過去咧，應該係上下九步行街㗎，好似鏡頭正前方一路行翻去，其實就係先後我哋去地鐵站嗰度嗰個方向嘅。轉去永慶坊行下飲杯咖啡。翻嚟呢度試下，你味道係一回事啊，啱唔啱咧？每個人口味都唔同㗎。但係咧人情味十足㗎，因為咧聽到啲本地街坊咧同阿收銀靚女咧喺度吹水咧，好過癮嘅。咁啊，大家誒傾下偈啊，閒聊啊，家常咁咯。連啊門牌都冇㗎，就喺呢度嘅前記美食隔離。咁咧你咧就要咁樣嘅。首先咧，你嗰度睇到幾個粉筆字咧寫住咧，你就喺靚女嗰度睇啱你要食乜嘢咧，你就同佢講。咁咧如果係街坊嘅咧，佢係直接俾埋錢㗎啦，因為日日都係咁食嘅啫嘛嚇。俾完錢之後，俾張飛仔你，細細張嘅嚇，唔係嗰啲收錢嗰啲飛仔啊嚇，係揸住嗰張票去到右邊呢度，咁啊話啊我要食乜嘢咁啊得㗎啦嚇。如果你唔想食得太刁鑽嘅咧，其實就係牛腩河粉或者麵。咁啊，如果你係想食得貼地啲嘅咧，就一定係魚蛋粉，仲一定係要有炸魚皮。咁我唔記得佢魚蛋粉裏邊有冇魚皮啦嚇，佢可以另外加錢賣嘅6蚊。咁佢靚女就會同你講：喂，你已經有魚皮都唔識加，因為太多係食唔晒嘅嚇。又咁樣做生意，你亦都可以過翻嚟呢邊啊，坐得稍為舒服啲咁多，就食炒牛河嘅，現場喺度炒緊嘅，真現場炒嘅，係啊。街坊最愛嘅啦，你睇下嚇，網上就從來未停過鬧，但係實際上咧就一樣都係要嚟食咁樣咯。不過佢一個真都係俾人鬧不少嘅，又話點唔好食，又話冇以前咁日月年都不遑多讓嘅啦。其實就係你變咗一種日常啫嘛，即係你每日都食嘅。咁你睇見人哋喺社交媒體度講引咗啲遊客嚟咧，好多人咧佢就會唔想啲遊客嚟，咁然之後咧講啲負評，但係其實咧佢係想繼續去食，就唔好阻住佢食嘢，好似係嗰啲街坊咁樣。第二個咧就係確實同以前嘅價錢比起身咧，而家確實係貴咗好多嘅，呢個係無可否認嘅。譬如話先頭嗰個坐喺嗰度我食嗰個咧16蚊嚇，咁16蚊又話貴唔貴，話平就真係對個環境咁樣嘅環境係真係貴啲㗎啦嚇。
咁啊，但係點咧都好過屎坑粉。屎坑粉咧就都係15蚊半，我記得係好似係坐得仲冇咁舒服添，舒服嘅。包括呢個炒牛河都係，如果你一個人食個早餐炒牛河加埋一個粥，可能係5銀落樓嘅。你點會食一個早餐5銀嘅？係嘛？咁但係好好食，好好食㗎，真係好食㗎嚇。咁所以好多阿姨就可能淨係食條腸粉就算咁，就腳啊嘛，係嘛？咁仲有珍珍啦，珍珍又係以前6蚊，你知唔知6蚊啊？咁你而家就不可能啦，6蚊嚇，而家食到23好似係啊，咁啊，所以咧有好多本地街坊咧就對呢樣嘢係有啲意見啦。其實個造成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實在真係幾好，好有風味，就唔係千篇一律。咁咧遊客嚟到廣州，佢為咗咩啫㗎？係咪？佢為咗乜嘢？佢就為咗食嘅啫嘛。咁食就梗係想食翻啲本地人經常食開嘅啦。譬如好似我先頭講嗰幾間咁都係其他地方冇咁容易揾到嘅，係咪？咁自然佢嘅價錢就會提升㗎啦嚇。就係咁解嘅啫，就其實唔係唔好食嘅嚇，貴真貴，但係唔係唔好食嘅。落嚟我入去永慶坊行下，永慶坊有咩行咧？我都好耐未嚟過啦嚇。睇下今日咁凍會唔會好多人啊？先頭嗰啲咧話俾啲遊客食到都要加價，就唔想做得咁辛苦啊！嗱，我手頭上咧就有呢間大眾麵館，呢個又係好嘢嚟嘅，即係社交媒體上邊咧唔係好紅啦，我搜索過啦。唯獨差少少嘅就係佢啲燈冇咁光猛咯。其實幾好嘅呢間大眾麵館，記住啦。鏡頭正前方就係我先頭講咧話嗱嗰個希岸酒店裝修嘅咧，我就喺嗰度地鐵站出嚟。咁咧地鐵站出嚟，你記住恒寶華庭一出到嚟咧，你就會見到有麗的燒鵝啦，同埋啦一路往前行大眾麵館咯呢度。咁啊，佢呢啲咧本地餐廳咧就好早開門嘅。如果你喺地鐵站出嚟，往呢個方向轉過去，一轉咗過去咧，行到無耐你就會見到炒牛河㗎啦。啲鋪咧可能農曆新年佢未必會開㗎，大家慎選。咁但係問題都唔大嘅，因為你翻到嚟呢邊點會冇嘢食得㗎？係咪？淨雲吞、飯啊、豬手麵、牛三星湯。好過癮啊！仲有自家種嘅檸檬添，咁啊價錢都唔係好貴嘅。豬紅湯8蚊啊！大家未必中意食豬紅湯啊，但係8蚊嘅喎。蒸飯都係10零蚊嘅。對面呢間又係好掂㗎，小西關麵家呢個咧就社交媒體會紅啲咁多啦。夏天裏邊冷氣都幾足嘅，同埋好似有甜品食嘅。之前同老婆食過炸雲吞啊，嗰啲都有。咁你唔中意去吳財記咁咪試下呢度咯。係啊，仲有社交媒體話唔好嘅，仲有一間叫吳財記嘅。確實係冇以前咁無與倫比。以前真係第一次去食咧，係哇咁咯就係先留個表情㗎啦，咁咯，大個口。但係而家就佢啲牛腩啊，佢啲牛腩唔係好掂。講真嘅，同埋啲豬手，我自己唔係太中意，但係社交媒體都話冇以前咁好。但係佢炸雲吞都仲係 OK 嘅，咁啊大家有機會膽粗粗翻去試下咯。永慶坊就喺呢度行入去，都好耐未嚟過啦。面啊就係市場，不過今日唔行市場啦，日日行市場好悶。但係呢個市場，大家如果翻到嚟可以一試啊，幾墟冚。呢個叫逢源路市場，通常我哋會叫做，因為佢喺逢源社區裏邊嘅，行過裏邊就有逢源大街，所以叫逢源路市場。但其實咧冇乜所謂嘅。呢度入去咧就係永慶坊啦，哇！仲有呢啲嘅，多數都講多次啊，大家睇見㗎啦嚇。即係其實我見到記得我都會講，翻嚟千祈唔好錯過啲車 ，OK？因為你唔識路咧，佢係會呃你嘅，係啊。因為譬如話好似先頭咁啊，我想夜連食個火粉啊，咁地鐵站一出嚟，咁佢哋又會見到佢嘅。我話我送你去啦，30蚊啦咁。你唔知道有幾遠嘅喎？佢同你兜去，原來就喺門喺隔離，咁啊收咗你30蚊，係啊。而且第二個咧就唔係好安全㗎，佢哋會因為搶客而打交㗎，係好刺激啦！搶客打交幾耐未聽過啲故仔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即係
即係其實咧，廣州咧係一個真係嗰啲執法者真係好講法治嘅，唔似話某啲地方啊，其實佢要違反嘅法例多得是啦，一樣唔會捉佢嘅，係啊，因為冇法例可以捉到佢。話少講永慶坊，喂呢度又好似新修咗一條天橋咁樣上去嘅咧，上去睇下。我都好耐未嚟過永慶坊，保安哥哥喺度開緊門。唔知大家有冇嚟過永慶坊？永慶坊咧就係將原先嗰啲舊屋改造咗啊，變成一個遊客區。咁下邊咧就確實係有條河涌經過，以前條河涌係好污糟嘅，改造之後咧就靚咗好多。咁喺呢度咧可以一路連通到去泮溪酒家嗰邊嘅，亦會有粵劇博物館啦，譬如面前呢一度，但係星期一係休息，夜晚開到9點半嘅，咁大家可以放心過嚟遊玩，全免費。即使你係旅遊證件咧，持海外旅遊證件咧嚟到都唔會話入唔到嘅。首先咧，佢係要有一個預約嘅程序，譬如我哋係內地居民咁要入去咁啊，首先喺個 app 度預約啦，預約完好快嘅啫，我哋操作好快嘅啫，因為啲資料已經登記好晒嘅啦嘛。咁但係咧，海外居民咧可能就會麻煩啲，咁但係咧，佢嗰個門口嘅保安哥哥咧就見到你係攞本護照出嚟，佢就入你入去嘅啦，就唔會話留難你啊，你冇預約唔得㗎。點冇呢啲嘢啦？除非裏邊係爆多人咯，爆多人嗰種，即係會有安全隱患啦。咁如果唔係嘅話，都係照入嘅啫。粵劇博物館嘅推動者咧，就係當時嘅市長啊。咁啊，佢都係好喜歡粵劇文化，推廣咗好多㗎。咁近期都仲見得到佢喺一啲粵劇嘅大事情裏邊咧出席咯。係幾好嘅。咁嚟到呢度咧，每個時段都有每個時段熱鬧嘅情況啊。譬如好似而家朝頭早咁，就會安靜啲，但係地下各種都係好乾淨嘅，唔係話啲口水亂瀝啊、煙頭亂嚟啊。因為佢咧係有人搞衞生嘅嚇。嗱，而家地下啱啱洗乾淨咗，就算我哋本地人喺度行咧，都覺得好舒服。而家大家睇見啦，大多數都係本地人嚟嘅。而家行緊嘅話，暫時唔算太多遊客。如果去到傍晚啦，傍晚就開始會多翻啲遊客㗎啦。咁啊，佢哋入嚟酒吧坐下、食下嘢啊、影下相啊，咁啊以後生嘅為主。咁啊，如果去到節假日嘅話咧，就火爆啦！呢度係最火爆嘅時候，無論係朝頭早啊，或者夜晚黑啊，尤其夜晚黑啊，即使喺附近咧，你都係會見到好多遊客啊，嗰啲妹妹啊，拖住佢男朋友仔啊，咁過嚟影相嘅咯。或者租下啲漢服啊咁，佢哋好多漢服嘅工作室租咗，咁啊俾少量嘅金錢，然之後就可以喺度影相咯。咁啊每一處都係景嚟嘅。咁埋大家睇下，真係打理得好好㗎。因為硬件係好係一回事啊，但係打理啊點樣管理都係㗎嘛。嗰張台抹乾淨啲都唔同啲啦。有啲石頭裏邊啊，唔會話見到有個煙頭喺裏邊，或者掟咗個銀入去啊，冇㗎嚇。呢度入去就粵劇博物館啦，喺前邊入去嘅。晚黑你又可以喺度影下呢條橋啦，紅色嘅橋咧，啲人企上去又影又得。你喺上邊影落嚟都得，冇錯啦。呢度咧就係入口啦。咁啊，保安哥哥會有指引俾你點樣入得到去嘅。呢度咧就會有佢嘅指引咯。首先左邊呢度我哋會見得到咧，係朝頭早9點到夜晚9點咁啊，8點半停止入館㗎啦嚇。週一嘅話就閉館，但係如果咁啱撞着係法定節假日咁啊，都係會開放㗎。咁啊，第二個咧就係證件啦。咁如果內地居民就揸住我哋嘅身份證，又或者微信去預約就得㗎啦。預約咗就當係驗咗啦。咁如果你哋係海外居民啊，咁樣嘅揸持旅遊護照、旅遊證件嘅話咧，咁就直接入去俾阿保安哥哥睇下咯。咁同埋仲係會有好多活動呢度睇得到。今日係7號呢個咁啊，10點30分會有華明粵劇團
啊，人都話咧，我都有同感啊。細個時候咧，阿婆聽粵劇咧係好厭惡，我可以用厭惡嚟形容。但係咧個人咧越嚟越大咯喎，咁你就讀懂咗裏邊嘅古仔咯喎，又開始喜歡咯喎。可能咧粵劇就係有咁樣嘅魅力㗎。做嘅粵劇博物館剛好亦都喺市中心，唔係嗰種咧好離地嘅感覺啊！好多遊客嚟到廣州咧，都會將永慶坊作為佢其中一個旅遊景點，咁啊借此作為宣傳粵劇，一啲問題都冇，非常之好。咁同時又會有商業化啦，影下相啊，飲下咖啡啊，各種都有嘅。嚟到傍晚呢個地方仲係打卡最好嘅地方啊！咁啊而家朝頭早啊睇住阿姨喺度做運動啊，曬下太陽嘅。夜晚咧喺度坐滿啲洋人啊，咁喺度食 pizza 啊，下邊又有啲咁靚嘅花啊咁咯，淋幾多水先得？淨係睇呢啲都好睇啦，係咪？真係啊，因為我哋成日睇覺得唔係好矜貴嘅。如果你哋喺海外，你見到啲情景好過癮嘅，搞掂。不過唔單止淨係咁少啊嚇，仲有李小龍祖居啦。咁我唔過去啦，都行過好多次嘅。但係李小龍祖居上邊咧，行到樓上咧，會有一個天台咁嘅地方咧，有少少似嗰個位啊。但唔係嗰個位，係似嘅，可以飽覽整個永慶坊，睇埋啲瓦頂嘅。繼續往前邊行咧，就有好多年輕人的玩意啦。而家梗係冇，咁你收工啦嘛。呢度係酒店嚟嘅。如果要食粵菜啊、飲茶咧，呢度都有嘅。咁如果你翻到嚟廣州遊玩，我就建議都不止一次講過㗎啦嚇。book 呢個酒店，大家記住呢個名啦，有英文名嘅。OK。咁上邊你啲雀飛嚟飛去咯，咁啊就係住喺個景區嗰度㗎啦。然之後瞓醒覺你就落嚟呢度飲個早茶。咁啊雖然佢就唔係話嗰啲百年老字號，但係都係比較好嘅出品嚟㗎。因為本地人會嚟呢度食㗎嘛，本地阿叔咁樣喺度食早餐咯嚇。食完你又可以出嚟呢度影相。廣州兩個字就用嗰啲滿洲窗啊，咁樣做一個裝飾嘅咯。廣州夜晚咧，仲可以喺呢個酒吧嗰度小酌一杯，幾好嘅。茶樓點解話係本地人嘅茶樓咧？大家睇下個價錢就知㗎啦，係13.8蚊一款點心，每日都會有2款，佢係可以點2款特價嘅。咁然之後咧，如果你冇點特價點心，特價點心梗係唔會再打折啦，仲會有5.8折添，呢個係幾好嘅。處裏邊咧全部都係附近啲街坊嚟飲茶。東湖酒樓啊，遊客嘅你梗係想領略一下本地人點樣去食嘢㗎嘛，係嘛？你唔通想去食麥當勞咩？有麥當勞都好啊，麥當勞你都仲可以對比下。哎呀，同我嗰度嘅麥當勞原來係有呢啲唔同嘅噃，咁都好嘅。其實都唔係話咁一無是處。但係你話其他嗰啲千篇你去到湖南又係食嗰嚿肉，你去到深圳又係食嗰嚿肉，你冇必要嚟廣州食，啱唔啱啊？仙樓嗰度出品唔算太差，但係一定係本地人嘅茶樓咯。我就想飲杯咖啡，但係呢個仲未開始喎。我唔係喎，一樣人飲噶咯喎，遊客嚟嘅應該係。但我唔想飲呢間，我想飲前邊。呢度已經變咗啦，呢度以前係港式茶餐廳嚟㗎，依家準備變成星巴克㗎。係啊，以前係港式茶餐廳嚟，我都食過一次嘅，一般咧嚇。但係星巴克就準備變成。仲有順德菜啦，呢個叫鳳小館，一路都冇事。成日老婆都係話，唔知去邊度食嘢啊咁。其實出嚟行下咪見到有咯。呢個要 keep 住佢，下次試下先得。同埋大嫂鑊仔都要試。食順德菜啊，裏邊相信拍照都應該可以影到幾多相啊，係嘛？咁你再認下啲中文字啦。
如果你好彩嘅話咧，喺度仲會見到有幾隻貓咪。不過可能天氣太凍，到夏天啦，夏天係好容易見得到。夏天佢會走出嚟同人玩。嗰幾隻貓咪咧係唔怕人㗎，因為佢已經見到咁多人啦。咁我企喺度咁啊，同俾啲遊客影相咯，好過癮嘅。咁凍就匿埋㗎啦。你哋見得唔見晒㗎？因為揾唔到。以前我記得有好多。咁行下先啦。仲有呢一個咧係舊年開嘅，亦都唔可以叫做博物館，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博物館嚟啊。荔灣城市記憶館，咁啊裏邊咧好多嘢睇嘅，我哋上過去啦。大家如果翻到嚟嘅話，強烈建議入去睇下。呢度有2個博物館可以俾你睇得到嘅啦。開放時間咧就冇粵劇博物館咁長嘅，但係都係周一閉館。應該係10點鐘到夜晚嘅8點咯，9點45分停止進場。呢度仲有得買無人機添。咁如果你係海外護照嘅話咧，仲有9% 退稅嘅，係即刻退，唔需要去到機場退。咖啡又飲唔到啦，我都係時候翻去啦。咁接落嚟咧，再帶大家行埋黃沙嗰邊。咁我往黃沙嗰邊地鐵站行過去嘅。黃沙地鐵站就好易認嘅啫，大家認住呢6樓，你就知道呢個黃沙地鐵站啦。黃沙地鐵站係6號線啦，同埋1號線嘅交換嚟嘅。咁1號線你可以去得到。東站啦，廣州東站啦，咁啊搭動車翻落香港都得啦，係咪？咁如果6號線咧，就係一條美食嘅線路咯，周圍去飲食，一德路啊，各種都去得到嘅，喺度過馬路。我咧廣州而家多咗好多呢啲打斜嘅線路啊，斑馬線嘅，咁你睇住閃燈咁你就過得㗎啦。機會如果翻到嚟廣州，我強烈建議你將永慶坊擺入你嘅購物車裏邊啦。無論如何都要嚟一次。啲朝頭早有朝頭早嘅魅力嘅，大家都先頭見到啦。傍晚嘅話咧就會多啲遊客啲，咁啊睇你喜歡點啊嚇。因為有人喜歡安靜，有人咧喜歡熱鬧，每個人都唔同嘅。佢夜晚熱鬧咧就會開咗好多燈啦，會再靚啲啦。咁餐廳會再開得多啲啦。譬如好似斜對面咁，你見到仁信老鋪冇開門，執咗笠梗係唔會啦，係嘛？咁佢係夜晚先開嘅，或者傍晚先。而家太早啦，因為佢開到好夜噶嘛。咁你係可以真係，譬如話住喺裏邊嗰個尖雲酒店，咁咧作為一個中心點，咁周圍去人玩咯。如果要去酒店嘅話，咁行路過去都得咧。地鐵站譬如喺前邊咁過到去，就係長壽路地鐵站啦。或者你認住呢條路，大家睇唔睇到正前方？行到盡頭就已經係黃沙地鐵站嚟㗎啦，咁我會向嗰個方向行過去嘅，好型嘅啫。天氣實在太凍啦，而家9點17分，條路都冇乜人，我講嘢都打晒裂啦。如果大家唔係好認得路咧，其實黃沙地鐵站出嚟去永慶坊係比較好嘅，因為佢嘅黃沙地鐵站咧運營商係領展啊，咁佢知道點樣取悅啲遊客㗎，咁咧。佢係有好清晰嘅指引嘅，就算你問工作人員咧，佢都會話俾你聽點去嘅咯。咁其實係咁樣一條路就過得到去永慶坊嘅嚇。哇！呢度仲掛滿燈籠添啊！凍咧，大風咧，連電雞都少啲。因為點解咧？電雞咧係好凍㗎，開起身好凍啊！真係。
不過咧就中午會好啲咯。凍咧嗰陣就另計嚇，一年之中呢個時間已經係最凍㗎啦。咁啊，你見到我嘅勉強裏邊嗰件咧係短袖啊，外邊咧着件有少少毛嘅衫，其實都接受得到。咁如果你話再怕凍啲嘅，着多一件風褸都 OK 㗎啦。咁如果着咗件羽絨，係絕對保暖得到㗎咯。哇！整到咁乾淨啊呢度，呢個係松桂路啊！哇，仲猛咁喺度噴水添。永慶坊啊，咁啊再加埋黃沙地鐵站咧，領展商場帶動咧，附近啊人氣亦都越嚟越旺啊。譬如好似我而家行緊呢度咁咧，以往咧其實好鬼冷清嘅嘢，咁啊永慶坊越嚟越旺喎，咁咪又多咗人行路咯，多咗人過嚟呢邊咯。咁啊餐廳亦都會開多咗啦，有啲餐廳可能就唔掂噶啦，咁啊但係都旺翻啦。不少屋咧要重新翻新過。好似呢度咁，我記得以前呢度係一間爛屋嚟嘅，而家都活化翻。不過今日嘅人少啲嘅，如果平時嘅話咧，揸車經過呢度都幾吃力嘅開價。因為條路又窄咧，嗰啲停喺度唔走嗰啲車又多啦。因為內地唔同啊，香港咧罰得好嚴格噶嘛，一罰就400蚊，仲要跪喺地下啊嘛，俾人罰完之後。內地咧就會稍微好啲嘅，因為只要你唔係太離譜咧，其實第一次半年內係唔罰㗎。係啊，內地係咁嘅，譬如好似佢半年冇罰過咯喎，咁又俾警察先生抄咗牌啦。咁如果佢系統查到佢半年數上去係冇俾警察先生查過同類型嘅事情嘅咧，咁佢係免罰㗎嚇。一係罰錢咧都只係罰200蚊嘅啫，同香港比就爭一個 double 啦嚇。咁然之後咧就唔扣分嘅 ，OK。呢啲位有太陽曬住好舒服啊！帶大家再行下附近啦，應該喺呢度過馬路嘅。喺呢度地鐵站就叫黃沙站，唔係到黃嘅，係到黃。咁咧佢咧係地鐵1號線，先頭我哋去長壽路咧就係佢隔離嗰個站噶啦。咁喺呢度過馬路。黃沙地鐵站上蓋咧就係領展商場咯，亦都係有住宅樓嘅。呢度以前叫西城都會係啊，我都唔記得咗啊。咁啊係啊李超人嗰啲項目嚟㗎，呢度係。咁後來就賣咗俾領展咯。本好似係已經係賣晒㗎啦。咁啊後來商場嗰部分咧就自己運營嘅。咁啊李超人搞商場都唔需要懷疑啊，但係後來都係賣埋俾領展咯。喺老城區附近咧，亦都有好多美食㗎。呢個新開嘅，好唔好食我唔知嚇。咁喺前邊行上去咧，呢條大同路啊，行到盡頭咧就過天橋，咁啊再過咗去沙面㗎啦。有人中意食雞煲嘅呢個雞煲食菌專門店，未食過唔知咩味道。同埋先頭都仲話今日唔算多人啊，而家已經係塞晒車㗎啦，因為條路窄㗎。實在窄嘅，所以咧佢係好容易塞車。但凡有一部車行得慢少少，就會塞住後邊嘅。喺呢啲巷仔入去咧，唔係呢條，係前邊入去咧就係吳財記咯。之前所講嘅咁，但係咧你係唔中意食吳財記咧，其實呢條路咧都有幾間係唔錯嘅，就係呢2間啦嚇。西關第一粥，大家睇唔睇到大同腸粉？咁啊，之前同老婆嚟食過一次啊，非常之好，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都係需要坐喺路邊食㗎嚇，就係呢個啦。腸粉啊，粥都唔錯，地方唔係好大嘅啫。不過仲有隔離嗰個燒臘亦都係唔錯嘅。咁啊，甚至乎咧，你仲可以喺左邊買碗粥，右邊買個燒臘，坐喺佢哋呢度食，因為佢哋兩個都好熟㗎啦個老闆。我哋就試過咁樣做啦，叫一烹粥生滾嘅已經係有人咁樣做緊啦，係咪？咁啊隔離就燒臘咯，因為而家仲未開始燒臘啊。所以咧，佢就俾啲客人咁樣坐咯，大家互相遷就嘛。如果你係中意啲網紅嘅遊客嘅咧，呢度和龍里嗰3個字睇唔睇到？行入去咧就吳財記啦，我就唔入去啦嚇。咁喺呢度咧，除咗先頭所講嗰啲美食之外咧，其實係一個批發凍品嘅一條街嚟嘅。好似對面咁啊。法式朗德鵝全乾，咁係咪正宗？我梗係唔知，我未買過嚇。但係佢應該夠膽咁樣寫得出嚟都可以吧？因為如果假嘅都俾人拆嗰個招牌啦。咁仲有賣下嗰啲蝦餃啊，雪藏蝦餃啊，咁啊
成日好多人講，預製菜其實係呢啲啦。咁啊有分唔同嘅品質嘅，有啲咧就品質靚啲咪貴啲咯。咁如果你係想食得好啲嘅，咪去陶陶居咯，阿師傅現場整俾你，咁梗係貴啲㗎啦，係咪？咁啊去到白天鵝仲貴添。喺廣州啊，因為咧好多路啊，佢係有種樹㗎，咁啊所以咧，好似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咁咧，佢條路好窄啊，啲樹根冇辦法生長啊，所以咧就會有啲不平㗎嚇，即係會佢俾啲樹嗰啲根翹起咗啊嘛，咁啊冇辦法改變得到嘅呢啲係。我話呢度就係梯雲東路嘅市場啦，都幾多人㗎喎，去睇下。度咧都係賣凍品嘅，尤其而家咧會多翻啲羊肉賣咯，咁係好熱鬧嘅，朝頭早都係好熱鬧㗎。又有市場啦，又有車喺度卸貨啦，咁啊喺度揸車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呢個鋪頭仲賣完收工啊？應該唔係嘅。有茶樓專用牛百葉啦。又或者罐頭啦，咁鬼熱鬧嘅呢度。咁佢哋呢度賣緊咩？嗱，前面嗰度我唔行咁近睇啊，啲羊肉嚟嘅。羊肉一條一條咁樣劏好咗擺咗喺度咯。對面喺度賣菜咯。咁當地居民就係唔想行咁遠，咪喺度買10蚊3斤橙嚇。至於喺鏡頭正前方行去咧，就係市場啊，又係燒臘啦。菜啦，呢個叫清平西肉菜市場。喺我身後邊咧，就喺度交易緊一啲已經係劏好嘅羊肉啊。咁佢哋可能有啲人係會批發㗎，即係如果唔係買得多嘅話，買得多會去南海攞㗎。咁啊喺度，而家最好啦賣羊肉啊，不過個畫面過於震撼，慎防系統當我呢個係劏人啊，咁啊所以唔影俾大家睇嘅。行咧就要好小心啊，因為啲老闆係會將啲貨擺出嚟啦，咁都正常啊，揾食啊嘛。同埋有啲單車啊、電雞啊咁樣擺出嚟咯。佢哋可能咧有客人攞個單喺附近咯，咁啊即刻送過去咯，咁樣先快噶嘛。唔通仲揾外賣仔送咩？唔會噶嘛，因為自己有配送就快好多嘅。邊個茶樓咁樣啊賣晒咯，你攞啲過嚟啦，咁樣嘅。呢個咧就係廣州嘅味嚟嘅，係將所有嘢咧都融合埋一齊嘅。你行幾步咧，又會見得到呢啲批發市場啦，有居民住嘅地方啦，隔離咧就係遊客嘅，遊客嘅地方有本地人喺度飲茶啦。嗰個咁嘅地方咧，香港係會有少少咁咯。馬來西亞係仲有吉隆坡應該講係都係有咁嘅感覺嘅。反而內地可能我唔識揾啦嚇，唔係太多嘢揾到呢種感覺咯。哇！嗱，咁老細喺度卸緊貨咯，然之後後邊有架貨車上緊嚟，佢點樣過得到嘅？我想知，要好極限先得嘅，因為隔離有個電雞頂住，就真係過到嘅嘢，我都唔係好難啫。哇！因為大家其實都係同行嚟嘅，咁佢知道對方難處啊嘛，喺度好快咁喺度卸金錢肚啊 ，OK， 乾水金錢肚。因為我都試過咁樣喺度開，我都試過咁樣揸車嚟到呢個位要轉左，你要企過去左邊嗰條線，咁咪哇全部頂住晒咯，好刺激嘅，冇乜嘢唔好揸車嚟呢度。好啦，今集影片都到呢度結束啦，因為凍嘅天氣過多1-2日就會停嘅，到時應該會同佢老婆朝頭早起身周圍行下嘅啦嚇，同佢飲下茶啊嗰啲咁樣嘅嘢，我去食雲吞麵啊、豬手麵啊、腸粉粥啊，都比較單一㗎嘛嚇，下集見，拜拜。